大家好，又係我 Thomas， 咁我就都幾個月冇拍過片啦，咁我今日就想拍片講一講呢一個牌子啦 Scrippo。咁因為我前排咧就買到呢一隻 Scrippo 嘅白 tuna， 咁我今日想講一講。咁首先講呢隻錶之前咧，我先講下個牌子啦。咁就其實如果玩開深潛舊裝嘅師兄啦，都有聽過呢個牌子啦 Scrippo。咁我講一講佢個公司先啦。咁 Scrippo 呢個公司咧，其實就喺19年咧就喺美國成立嘅。咁其實佢最主要咧就係賣一啲潛水嘅用品，咁譬如一啲潛水鏡啊、蛙鞋啊、一啲 regulator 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最特別咧就去到1977年啦，咁就有一套電影啦叫做The Deep， 咁裏邊有個女主角啦叫Jacqueline Bisset， 咁就帶住個微鏡啊，就喺個海底裏邊潛，又影得佢個樣好靚啊，好清楚啊咁。嗰段時間之後咧，咁呢個牌子咧就更加 hit 啦。好啦，咁我講一講呢兩隻錶先啦。咁我首先講一講呢一隻啦。咁啊呢一隻就比較多人買嘅。咁佢就係Scrippo 500啦。咁個直徑係連埋個 crown 大概44mm 啦。咁跟住個厚度咧就13.5 cm 啦。咁佢就ETA 就係2784啦，係啦，12點啊、6點、9點鐘呢啲位咧，全部都用橙色嘅，就係因為話希望俾翻個潛水人員睇到個時間比較清楚啲啦，有一個分別啦，係啦。咁佢呢一個 bezel 轉咧都係一個方向嘅啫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 Tuna 500咧，就好多人咧就攞佢同精工嘅159去做一個 comparison 嘅，咁嗰個就600mm 啦，咁同埋佢嗰個外殼就 titanium 啦，咁呢個就係即係呢一隻就係PVD 啦，係啦。咁另外有一個特別之處咧，其實呢一隻錶咧，我買翻嚟嗰陣時咧，個 condition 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好多時咧呢隻錶咧。買即係能夠買到翻嚟都係殘到不得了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一個其中特別之處。另外就係佢呢個 bezel， 佢就係60分鐘嘅黑度都有嘅，就唔會好似圖見到一般係去到即係0去到15嗰個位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又係比較好特別嘅地方。咁我自己喺度諗啦，唔知係咪之前呢個係用咗軍用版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嘅 bezel 都原裝嘅。咁我喺加拿大 Montreal 買翻嚟嘅呢隻錶係啦，咁就都係啦，即係法文區 Montreal 咁就，唔知啊，總之就個 condition 好好啦。咁就我問過對方嘅，喂，係咪有啲軍佬嘢啊裏邊？咁佢話冇啊，我自己用嘅咋，都係即係好少用啊呢隻錶咁。咁但係好好個 condition 係啦，因為通常係咧即係買翻嚟嗰啲都係殘到不得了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今日我就係講住咁多先，咁就係講 Scrippo。咁嚟緊都有啲錶講嘅，因為其實近排都買咗好幾隻錶，但係真係冇時間拍。好，咁多謝大家。